大家好，我係 Crystal，今日我就想打電話俾個朋友啦，就叫佢玩一個假要人手。好啦，而家即刻打啦。好啦，而家拎電話先。咩啊你？我係打電話中。叮叮。好，而家佢嚟緊啦。好，而家俾啲觀眾有少少神秘感先。好啦，出現啦。Hello， 喂呀，唔好掂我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佢係 Chris， 我係 Crystal。今日我就會玩一個遊戲，佢就幫我紮住。嚇，橡筋夾仔喺度。係啦，我哋嘅需要材料就有一個人、兩個人、一把梳、夾仔同埋橡筋。你想我幫你紮咩？好，乜嘢都得，旁邊乜嘢可能會紮得好樣衰，我俾佢紮啦。Okay. 好。而家我哋你紮得樣唔樣衰都唔緊要啦。係啦，快就。而家由阿 Crystal 嚟揸係揸機。係揸機。因為我喺佢後面，所以佢必須喺呢度。因為佢隻手喐緊。勞啦，好煩啊！哎呀，唔緊要啦，反正第一次拍嘢，如果有咩嘢，首先要梳直先嘅。咁大聲，突然之間人哋都幫你殺。我死啦！佢嗰啲細路又咁啊！係啊，今日有我哋嘅細佬嚟嘅。係因為有幾個小朋友嚟咗呢度玩啦。我哋嚟咗人哋屋企，所以好無聊，所以就想拍片。阿叔下你自己帶嚟，好亂啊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梳完頭再見。而家差唔多梳直啦。好啦，仲加少少。OK。咁而家我哋需要一個呢啲橡筋套喺個手度，再梳幾下先，將一啲你想紮嘅頭髮。係啦，而家開始梳啦，係啦，咁樣。紮馬尾嘅話咧，就需要將一啲撥嚟一個地方度。如果有咩做得唔好咧，請同我哋下面個意見。係留言，記住留言俾我哋聽。如果覺得好嘅話咧，就記住訂閱，再同埋 subscribe 我哋加 like。係啦，記住啦，呢個唔係講咗之後，最後再講一次個提醒佢哋喺嗰度。OK 啦，好啦，而家就梳直咗啲頭髮啦。而家梳緊啦，啲頭髮好齊啊！佢個頭髮超級長咯。佢啲頭髮係只係咁短㗎咋。因為我剪咗頭髮，因為夏天好熱啊，所以咧都覺得好熱。都唔想紮頭髮咯，好似係咪啊？本來想整鬼口水同埋玫瑰花，但係我哋冇呢啲材料，所以整唔到。係咯，我哋諗。我哋冇嗰啲毛毛條同埋膠紙，因為乜嘢都冇。好啦，今日整完呢個，紮完，好再整前面。好啦，首先將個，你想配邊邊？右邊啦。左右，你自己係你嘅右邊定係我嘅右邊？自己諗啦，你中意紮邊邊？咁我右邊。咁將啲頭髮配一邊先。我將個用梳嚟梳下佢，將個夾。精神嚟嘅，但係最好用一啲係直會咁清入去，好似我咁嘅，好似用呢一啲比較好識入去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